好，大家好。嗱，我哋做個熱身先，係啊，嚟緊咧，大家都真係要熱身嘅。你唔熱身咧，你發覺你動作後邊咧好難打嘅，係啦。起，落，好啦，出到勢，壓到勢，拋到接到勢，定實到，收埋嚟，左定實到，收埋嚟。右撩刀，左撩刀，上步削刀，迎推刺刀。好 ，OK 啦 ，OK。嗱，好教大家迎推刺，好啦。嗱，迎推刺咧喺我哋嘅苗刀套路裏邊咧，無論一路二路咧，都經常會跟住個削刀走嘅。譬如喺二路咧，一打完呢個咧，一打完呢個之後咧，跟住佢就削刺、削刺、削。佢就會 keep 住咁走嘅 ，OK， 所以咧喺我哋嘅刺刀裏邊好多時就係跟個削刀，因為削刀係用嚟架開佢個兵器，所以你架開咗你先至吉佢，就係咁嘅 concept。好啦，刺刀，好啦，嗱，若果我哋要做迎推刺刀 ，OK， 我哋頭先啦削位就係呢個位削完啦，我哋就收埋嚟，將把刀盡量推後，將個掌心掂住嗰個打嗰個位置，揸住佢。嗱，唔係揸呢度，係揸個掌心，個掌心咪頂住佢。你要捅人捅得死人，你咁樣係捅唔死人嘅。一捅佢就點啊？跣挑咗佢嘅。捅佢係點啊？死啦咁樣嘅。OK， 記住啦，所以就係揸住呢度。所以當我哋一削完上步。好啦，然之後就係刺出嚟，刺呢個動作係轉過嚟，伸上嚟。嗱，呢個推刺嚟，呢個叫迎推刺刀。迎推刺刀咧，重點唔係向前刺，迎推刺刀重點係一個斜嘅勢。係啦，點解佢要一個斜嘅勢咧？就係若果有人冚你乜 Q 都好，撥 Q 開佢，跟手就吉埋落去，就係連消帶打嘅動作嚟嘅。若果你係咁樣去嘅話咧，就淨係吉嘅啫。係啦，但係若果你咁樣，若果佢劈過嚟，嗱，你由呢邊劈過嚟，就係咁樣去啦，明唔明嘅意思？所以話咧就係迎推刺刀，所以就係最緊就係迎，就係咁樣啦，係啦，跟住迎完啦噃，削再食，就係咁樣啦。所以就係點解迎推刺重點就唔係刺，重點就係迎。但係好多時咧，你玩得叻嘅話咧，個動作係迎，就一下噶啦 ，OK， 就唔會喺度迎，喺度迎就冇個下嘅，就係迎，見唔見到啊？所以個動作坐低個人，就係咁嘅意思啦 ，OK， 所以我哋要坐低一開，就係咁樣啦，見到啊？就係打個頭，係啦，用個要有個交位，你一定要斜。你唔斜就冇個交位，我覺得咁樣冇啦，交唔到啊，乜 Q 都唔係啊，係啦，其實重點係交位，所以要斜呢個第一，第二就係一個經常會犯嘅錯，就係啲人咧為咗斜抽咗個膊頭上嚟，唔要個膊頭抽上嚟，呢個動作刺刀你要佢有力嘅，你一定要做個咩要求咧？伏落去，所以咧我就要求咧大家刺刀嘅時候右手係要揞住耳仔嘅，點揞啊？唔係咁嘅，我唔要呢啲畸形動作。我哋嘅動作千祈唔好咁樣，嗱就冇力㗎啦，睇得到啊？個上身唔中正，個人唔中正嘅力量就冇嘅。我哋嘅力就好似頭先嗰啲伸出去咁嘅，個胸係向下嘅。於是，我哋一嚟插落去，見唔見到啊？我望住你，我有冇握頭啊？冇，但係我隻手都會點啊？揞住咗。點解我會揞住啊？如果我淨係冇咯。所以我握住係點啊？就因為呢度啦，呢個位記住呢個位係推開佢。如果你呢度一推，咁咪散咗咯。所以一定要揸住個尾推落去，得唔得？收落嚟，見唔見到又冇咗啦？上咗前面啦，推過去，收落嚟，推過去，就係咁啦。呢個動作係。其實唔係呢度，係呢度，呢度，
呢啲咩力嚟嘅咧？呢個咩力嚟嘅咧？用拳頭打你擺低把刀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咩事？你擺對手出嚟，呢個力就係講緊咩咧？呢度打就係呢樣嘢，明唔明？就係打呢度。OK， 崩拳啊，教咗大家崩拳啦。第日跟阿黃賢師傅又好學啲啦。OK， 明唔明？呢個位係開，呢個係撐，個身係伏落去，咁你先打到嘅。你呢個位一開嘅時候咧，其實就係呢節，唔係呢節，係呢節，呢節一扭，咁就打到落去啦。OK， 啊，其實呢個再講啱啲，呢個係炮拳，明啦噃 ？OK， 所以記得啦喎，黐 ，OK， 就咁啦。